OK，咁除咗 Android 嘅 Apps 之外咧，咁另一個大嘅流派啦，咁大家當然都知道就係 iPhone 啦。嗱，咁 iPhone Apps 嘅開發啦，頭先我哋 mention 過啦，你可以用 PhoneGap 去做嘅，用一個跨平台嘅軟件啊，幫你用 HTML 咁 CSS3去將佢用 PhoneGap 咧變成個 iPhone Apps。OK， 好啦，但係如果追求更加 native 啲嘅或者更加好啲嘅效果啦，咁當然你就要考慮用翻 Apple 個專有嘅 language Objective C 去做嘢啦。嗱，咁 Objective C 嚟講咧係源自於 C 度 language 嘅，咁但係個文法咧就比較怪啲嘅，真係咁大家寫開一般嘅 JavaScript 啊 Java 嘅同學啦，一轉到 Objective C 咧就會覺得哇都幾古怪嗰啲 language 嘅 syntax，咁所以有啲好多人咧都唔習慣㗎。OK，咁 Objective C 咧亦都好有趣嘅，因為本身嚟講啦，佢除咗好做到個 program 嘅基本功能之外啦，咁佢嘅界面嘅製作啊，有另一套方案嘅，完全同 Android 好唔同嘅。咁佢會着重嘅部分咧就係嗰個導航嘅方案啦，例如話大家會玩到 table view 啦，嘅唔同嘅navigator 啦，或者唔同嘅 view controller 嘅配合啦，去做出唔同嘅 iPhone 嘅 apps 出嚟嘅。咁所以係另一個唔同嘅世界。OK。